嗰啲所有嘅思維方式咧，嘗試去咧重組翻呢個案情。你去代入嗰個賊人嘅諗法，點樣可以偷到架車咧？咁奇怪咧，或者突然間接到電話撳電話就企喺度啦。咁尾隨住嗰個人咧，就會即時翻自己部車度。係啦，跟住佢就等佢部車嚟到，俾我頭先你講俾我眼色，然之後佢就衝出啦。架車就從此喺呢個嘅地圖上面消失啦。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利福樂誌，我係阿康，我係 Ada。係啦，咁啊同大家拜個年先啦，咁啊馬年恭祝大家馬到功成啊，身體健康，恭喜發財，恭喜發財，恭喜恭喜。咁咧以前由細到大啊，我記得咧屋企阿嫲阿爺或者阿爸阿媽都好啦，都會成日都講嘅。過年嘅時候咧，年近歲晚，啲匪徒都比較猖狂嘅，咁你要注意下財物啊，要注意你去鎖好門窗啊。係啊，即係話，因為你過年你係好多使錢嘅時候，同埋咁啲賊人都好需要錢去過年啦，所以咧嗰啲犯罪率咧都會係多啲嘅咯。過年嘅時候係啊，咁啊講到罪案率咧，冇錯啦，又係講嗰單嘢。咁啊喺近期呢個嘅移英港人圈咧，咁啊睇 YouTube 啊、睇 Facebook 啊，所有咧都係會有佢呢單嘢噶啦。咁啊就係阿月媽啦，咁就喺呢個 Birmingham 光天化日，喺一個多層有閘嘅停車場度，竟然俾人偷車嘅。咁其實又覺得好多謝佢喺網上公開去分享佢自己嘅呢一個好不幸嘅經歷啦。咁即係我哋以前都俾人爆玻璃偷過嘢。其實係好唔開心咯，因為真係會唔見咗自己啲隨身物品，有一啲好重要嘅嘢，唔係一啲好貴或者唔係一啲貴重嘅嘢，但係你自己係有用咗好啦，或者自己係好中意嘅一啲嘢，唔係貴嘢，但係都係好唔開心嘅一個經歷。同埋你係突然間失去咗成個安全感，你覺得係應該係正常係好安全嘅嘢，可能一架車你係可以覺得好安全，可以擺好多私人物品喺入面啦，係啦。咁就，但係你覺得好安全嘅，突然間係原來可以咁樣不翼而飛咧，你係突然間缺乏咗安全感。所以今集咧，我都會同大家咧係分享一翻我哋點睇啦。咁其實我就用另一個角度嘅。咁其實目的咧，我就會嘗試咧係以我咧多年嚟啊睇呢啲咁嘅美劇啊、CIS 啊、FBI 啊、CIA 啊、KGB 啊呢啲咁樣嘅特工片啊，嗰啲所有嘅思維方式咧，嘗試去咧重組翻呢個案情。你去代入嗰個賊人嘅諗法，係啦。咁但係好恐怖。係啊，咁但係目標咧，其實都係同咧阿妹媽一樣嘅。喺一個不幸嘅事件入邊去吸取一啲教訓，去提高一個防範嘅意識，就避免類似嘅事件咁可能會再次發生喺我哋嘅身上咁樣咯，防範於未然係咪？係啦，咁啊最後咧就會提出兩個嘅建議啦，就可以將呢啲嘅事件咧，應該就好難完全杜絕嘅，但係將呢個事件發生咧可以減低咯。咁就希望大家唔會再有啲咁嘅不幸事件發生喺大家身上嘅。咁啊一開波咧，咁我就你都好早都睇到㗎啦，係啦。係啊 ，Facebook 睇。咁就輕輕都講一講，雖然大家都可能好熟個劇情㗎啦。係啦，咁啊講一講簡單講翻啦，事發嘅經過咧就係咧。就係呢位嘅事主啦，咁佢就去呢個 Birmingham要做個訪問啦，就拍咗一個嘅多層停車場有閘嘅，咁佢咧就拍低架車之後，咁就好正常訪問啦，訪問完咧其實都不以為意，咁咪正常咁行翻去個車位度就諗住撳時或者之類嘅嘢啦，跟住發覺就第一個反應當時就通常都係我係咪拍咗另外一層啊？咁好多時我經常唔記得啦，係啦，係啦，咁佢就但係咧。經過一輪搜索，越搜咧個心就越涼啦，就發覺原來俾人偷咗車，跟住佢就去翻咧對正閘口嗰個 security room 嗰度咧，咁就去報呢件事啦。跟住嗰個 security 咧就即刻就諗起，你架車係咪呢個車牌佢抄低咗咧？係啦，咁就發現咧就睇翻嗰個 replay 咧，就係原來佢架車咧就係尾隨住緊貼住一架嘅黑色車咧，就衝閘出咗去走咗嘅，咁啊即係俾人偷咗，咁個 security 就建議佢你立即報警啦，你架車俾人偷咗啦，咁樣。係啦，咁個事發嘅時間咧，佢睇翻咧就係佢撳飛嘅時候咧係2點55分，係啦，撳飛嘅時候，衝閘嘅時候咧就3點，即係5分鐘。其實佢人都未出停車場咯。睇下你行嘅速度啦，係啦，咁我就停車場其實唔拎住商場或者所有，淨係好獨立嘅一個停車場嚟噶嘛。係啦，咁我就講翻成件事發，咁我就
覺得應該係點樣發生啦。咁首先咧，其實一件嘅案件咧就3個過程啦，就係 entry 啦，即係你點樣去進入呢件嘅案件啦，跟住就 process 啦，process 入面就包括咗一啲嘅technical 啲嘅一啲嘅 equipment 啦咁啦，跟住就要最重要嘅就係 exit 啦，因為犯案點樣去走咧，咁走人好重要嘅。咁啊第一部分啦，咁就係 entry 啦。咁其實我睇翻嗰個 car park 咧，佢嗰個嘅頭先 Ella 都講啦，嗰度係基本上係唔會黐住啲咩嗰啲商場嘅，所以咧其實車嘅出入口就有2個啦，人嘅出入口應該都唔多嘅。咁嗰度附近咧就係比較靜嘅，係一個嘅大學區啦。係啦，咁我覺得啦，咁成件事咧需要咧就當然係要有一架車啦，跟住就係一啲嘅一陣會講啲咩 equipment 啦，跟住另外咧就至少要2個人啦。咁啊，如果多一個人咧就冇咁辛苦嘅，至少要2個人嘅。你又知嘅？係啊，都話我睇咁多片，係啦，你聽落就會合理噶啦。係啦，咁咧，咁我睇過個環境啦。咁正常咧，如果最簡單咁諗咧，將個 cost 降低咧，就係應該個賊人架車咧就喺停車場口嘅街邊度泊住喺度，就 𥄫 下有啲咩啱嘅車入去嘅。即係嗰部黑色嘅前面嗰部衝咗黑色嘅車。但係咧，我睇過咧，當地嘅環境咧，嗰個停車場側邊咧，全部嗰啲路咧都係雙黃線嘅。哦，係啦，咁所以咧，係啦，就 rule out 咗呢樣嘢啦。因為咧，如果你擺喺度雙黃線擺喺度咧，好機會俾差佬鬥咧，咁就節外生枝就無謂啦。咁所以應該咧，賊人嗰架車咧就會泊咗入去停車場嘅。咁其實佢預嘅呢段時段可能都係預個窗口位，可能係2至3個鐘啦，就係呢個時間。因為當其時發生偷車就 exactly 就係3點啦。咁但係可能佢預就係一個避開一啲晚飯或者放學翻學，佢嗰個係 weekend 嚟嘅，係啦，佢當然佢係比較個高峰期，就中間嗰節嘅窗口位嘅啫。點解咧？咁你逃走嘅時候唔會塞車嘛？哇！係啊，好重要噶，逃走係好重要噶，係一件案你逃走路線係一定好重要，係啦。咁所以佢就會設喺呢個時段嗰度嘅，咁佢可能架車就泊入去就預計泊2-3個鐘，就睇下釣到啲咩啦。咁我覺得佢應該咧係會泊喺最底層嘅。因為佢最後衝閘嘅時候就方便啲，將事主架車揸落嚟咧，下面嗰個知道打個眼色，咁佢就跟住去。哦，係啦，咁啊2人啦，至少要係啦，咁一個就揸車，但係係啦，咁樣佢就知道咗架車，咁相信咧嗰2個人咧唔會坐喺架車入面等嘅，因為又係好可疑嘅，同埋一個停車場入面應該有好多 CCTV 嘅，所以佢應該就會係行翻去停車場閘口嗰度咧徘徊喺度扮路人咁啦。咁如果佢不斷喺度徘徊緊2-3個鐘都好可疑㗎。你路人咁佢會，如果真係 𥄫 到有差佬有剩，咁佢自己就走啦，係啦，就算啦咁樣係啦。咁跟住咧就應該佢就會喺門口附近徘徊嘅時候就 𥄫 到呢一架事主嘅車啦，就覺得咦啱喎，啱款啊，或者係佢 technically 上可以好容易去 crack 到嘅，偷到嘅係啦。咁佢就應該係步行咁樣去跟隨住嗰架車啦。當然唔係跟到好近啦，因為停車場其實你呢層唔停就係上面嗰層噶啦嘛，所以佢應該可能係行嗰啲捷徑嘅斜路咧，就 𥄫 住你架車上邊一層。係啊，因為兜上係會有人行路。係啦，咁同埋佢揀呢個停車場，我覺得個原因就係因為佢係望埋去咧係唔係好高嘅。如果你10幾層嗰啲，佢跟住你行，佢都會行死啊，係啦。所以佢呢個咧唔係好高咧，所以佢唔會行得好辛苦嘅，比較方便啲嘅。係啦，咁啊跟住其實點樣可以偷到架車咧？咁奇怪咧？因為以前就話可能代下泊車條匙成日交俾人，又俾人吸匙，好老土咯，嗰啲咩嗰啲膠啊，嗰啲叫泥膠，吸咗條匙即刻去做嗰啲，嗰啲就好耐以前嘅睇多次啦。咁而家咧就係因為其實而家個車咧都係有啲都唔新噶啦，嗰啲 technology 係啦，嗰隻其實就係呢個就係成件事嘅元兇啊，就係 Keyless Go。係啦，咁 Keyless Go 係相信大家好多都知噶啦。其實我唔知啊，我好似未用過。唔係喎，其實我哋係用過喎。用過咩？我哋曾經有一架車係有呢樣嘢嘅。點解我唔知嘅？試玩過一陣，但係我嗰時都覺得係太兒戲同太危險，所以咧我係冇用呢樣嘢咯。係啦，咁講緊 Keyless Go 啦，咁其實咧就係咧一般所有嘅而家其實你應該12、13年打後好多車都有噶啦。係啦，咁就係你基本上咧你就係唔使插條匙落嘅車度，唔使扭嘅，你就攞條匙擺喺個車度，跟住就 start stop 掣啦，撳 start stop 掣啦，係啦，用過啊，係啦，咁呢個就開車啦，撻車嘅嗰個機制啦。咁但係入門咧都係一樣啦，
入門口嘅機制啦。有啲車就要撳老土啲就呱呱咁樣，係啦，閃一閃燈咁就開門啦。但係有啲車有一種叫做咧叫做 Easy Access 啊，基本上你袋住條匙，架車可能感受到你條匙喺架車嘅大概1米嘅範圍內咧，佢感受到嗰條匙嗰個 signal咧，佢就會自動開鎖噶啦。咁好危險啊！係，所以我嗰陣時嗰個車尾我未完全冇用到呢樣嘢咯。Keyless Go， 咁你行埋去架車就自動會開門，跟住你坐到入去就咁撳 start stop 就開到車。係啦，咁呢樣嘢係非常偉大嘅發明，咁啊對於車主嚟講咧係好方便嘅，係啦，你唔使條匙成日又唔知揈來揈去，咁你袋住喺個袋度或者袋住喺你嗰個銀包啊手袋啊咁咧，係啦，咁就搞掂啦。咁但係咧就成為咗呢個賊人乘虛而入嘅地方啦。咁啊講翻其實佢而家嘅科技係點啦？因為 Keyless Go 咧就你諗翻件事，明明咁佢要好近佢先開到門噶嘛，咁但係佢我可唔可以問一個問題？佢近係有一個點判斷範圍？我諗大概係1米度嘅，因為唔可以太遠，因為太遠係好危險。哇！係啦，1米太遠一陣你喺好遠，已經架車已經 sense 咗開到門，跟住我睇住你，我都擺明我就開你道門攞你啲嘢，然後跑走，你都追唔到我啦。咁所以咧就應該係1米判斷範圍度咧，佢先會 sense 到嘅。咁佢嗰個機制點樣係咁咧？就係其實嗰條匙咧係長期會發出一種信號，係長期 continuously 咁發出一種嘅頻道一種嘅信號啦。咁呢個當然冇咁易俾人 crack 到嘅，係啦，呢個信號好 unique嘅，就係你嗰條匙就開到你嗰架車，你唔會一下行過嘅架車開晒咁樣，係啦。咁呢個好 unique嘅，咁但係點解咧？究竟佢係咪攞咗事主條匙咧？就冇可能啦，因為聽翻佢講嘅經歷都冇啦。你正常都係就咁袋喺個袋度，完全唔使拎出嚟嘅，係啦。咁佢就用一種叫做 relay 嘅方法啦，譯翻做就叫做一啲嘅信號嘅接力或者信號嘅傳輸嘅方法啦。咁所以點解我要話係2個人一組啦？係啦，咁喺度睇一睇一段嘅短片啦。咁呢個嘅賊人咧就嘗試攞個儀器咧去 detect 擺喺屋入面車匙嘅信號嘅，即刻搞掂第一步搞掂咗啦，開到車啦。跟住佢咧就要嘗試繼續去 catch 翻嗰個信號咧係攞嚟撻車嘅。咁佢就不斷喺度嘗試再 catch 翻嗰個信號去揾啊。咁而家咧仲喺度揾緊嘅。咁佢就攞嗰個嘢不斷喺度 scan，搞掂咗，咁就可以着到車啦。咁架車咧一着咗咧，佢就會覺得咧條車匙喺架車入面，佢就唔會熄噶啦。咁你就可以順利咁樣揸走架車啦。哦，咁樣㗎？係啦，咁你見到嗰個人咧，佢呢個嘅做法 setting 咧就係偷咧你派屋企 drive 嘅車嘅。咁你見到佢攞住嗰嚿嘢咧，佢要穿牆去 detect 你嘅信號啊，因為佢係 detect 你擺喺屋企入面嘅車匙，所以係特別誇張啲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對於呢件事件當中咧，其實佢唔需要用咁誇張嘅嘢嘅。咁一陣又會解釋啦。咁佢就係靠呢個嘅relay 呢個嘅信號咧，佢接收咗車匙長期放出嚟嘅信號，然後咧咁正常你車匙同架車距離超過1米好遠係冇可能開到噶嘛。咁佢另外有個人咧就會有一個接收器喺你架車嘅隔離企喺度噶啦。咁你呢嚿嘅接收器接收咗架車匙嘅信號，佢就會放大將個信號射去另外佢個同黨嗰度嗰個嘅 device 嗰度。咁嗰嚿就變成咗一條模擬嘅車匙啦。咁照你咁講，我自己想像下，咁即係你話2個人一齊，咁即係有一個人尾隨住佢哋步出呢個停車場，去收佢嗰條鎖匙嘅信號，然之後就放翻去嗰個人，其實另外一個同黨咧就會喺部車企喺隔離啦，冇錯，即係放大放翻去佢嗰度，然之後佢就即時就開咗。係啦，咁其實呢咁如尾隨唔好意思啊，咁尾隨住嗰個人咧就會即時翻翻自己部車度。係啦，跟住佢就等佢部車嚟到，俾我頭先你講俾我眼色，然之後佢就衝出嚟啦。係啦，就大致上係咁啦。咁當然係啦，就會有一啲 detail 位啦。係啦，咁嗰個人其實有一個人佈住喺佢架車嗰度咧，咁基本上好正常啦。停車場有個人企喺架車隔離，咁你可能會覺得佢就係開你架泊低架車隔離嗰架車，佢想上車或者落車，咁你唔覺得有啲咩嘅？咁另外嗰個人點樣可以將你嘅信號 keep 咗咧？應該咧就係事主離開架車嘅時候，可能因為佢唔可以太遠嘅嗰個 relay 嘅信號咧，係啦，可能係10零20米距離到啦。咁即係話應該仲喺同一層，
就未入 lift、未入樓梯口嘅時候咧，應該佢個同黨咧就會可能係借啲好自然嘅原因咧，就同事主有少少擦身而過。咁電影一定係要，因為你要好近先至可以 get 到佢嗰個色路咯，係啦。咁所以或者可能會唔會？又唔係咁飛，佢入門口就已經咁飛。係啊，佢係未落嗰層咯，未落樓，未入 lift，未。或者等 lift 嗰時扮一齊等 lift 咯。等 lift 通常會經過防煙門夾咗啲信號就唔得噶啦，所以應該都係喺入 lift前同一層，未入任何防煙門嗰啲位。咁佢咧，因為如果兩個人擦身而過，其實嗰個速度太快啦，所以佢應該會借啲嘢咧會停頓，然後加長嗰個嘅接收信號嘅時間。咁佢停頓莫過於扮綁鞋帶啊，或者突然間扮接到電話，扮撳電話就企喺度啦。而嗰個人咧就好似我頭先咁嘅裝扮咧，就一定係笠晒 hoodies 啊，因為佢好早已經踩晒線咧，知道有邊度有 cam 噶啦，佢就會完美咁避過晒所有嘅 cam，影唔到個樣嘅。咁佢咧同埋佢個 device 咧，佢一定係孭住一個大背囊，因為佢係有嗰嚿嘅 relay 去接收信號再發射信號，所以嗰嚿嘢應該係擺喺佢背囊度。真係好電影啊！你好似做緊一個編劇，雖然呢啲劇情睇電影真係成日有，但係真係咁嘅咩？其實你聽落係好可行㗎，係亦都係好自然嘅，係啦，係咁樣係可以發生係。係啦，咁啊跟住繼續推演落去啦，係啦，咁點解會係5分鐘咧？因為其實咧，我相信咧，佢會喺嗰個停車場嘅。佢知道晒停車場步行人喺邊度出口，佢應該喺上面咧嘗試，如果有窗嘅話咧，佢可以望落去睇下佢，確保佢唔會突然間，哎呀我漏咗嘢喎，翻轉頭喎，咁啊撞破件事就唔係幾好啦。即係好多時啲車主都係噶嘛，行下突然間，我漏咗件褸喎，漏咗件外套喎，突然間涼涼地喎，又翻轉頭攞嘅時候咧就比較麻煩嘅，所以佢應該可能喺嗰5分鐘內咧就確保佢真係搭晒電梯或者落晒樓梯，跟住就離開咗個停車場。向緊佢嘅目的地行，唔會翻轉頭啦，冇漏嘢啦，咁佢出車咧就會比較安全啲啦。呢個就覺得其中一個細節啦。係啦，咁跟住成個 process 完咗啦，咁佢出閘就係非常簡單啦，好似啲地鐵嗰啲人唔買飛嗰種撞閘啦。即係佢會黐住你，好貼住你，突然間點解又貼住咧？咁原來佢係唔買飛就跟你拍卡嗰下過。咁佢個車都係一樣嘅。咁佢就係個同黨個車就喺通常頭先嗰個地下嗰層啦。咁可能佢兜到落嚟。可能佢隨時已經有嗰啲 radio 或者係開住電話啦，或者佢閃幾下燈嗰啲咧，跟住佢就知道就開出嚟，跟住就匯合咧就黐到好近先，跟住就1、2、3。咁呢啲當然佢又練咗好多次，好純熟噶啦，係啦。咁佢都唔係第一次啦。係啦，咁啊衝閘啦。咁嗰個 secure 哥哥咧都話因為架車佢影到佢冇撳飛出嘅時候出咧，影到車牌，咁佢個 alarm 係響嘅。嗰個 secure 哥先見到咧個 alarm 響，先抄低事主個車牌咯，跟住對翻真係嗰個車牌係啦，咁就衝閘出咗去啦。咁跟住就到係啦，我講嘅exit 啦，即係點樣逃離現場咧？咁你除咗揸車之外，其實一般嘅車咧，咁都會有好多嘅叫 tracker 啦，即係有啲係原廠有啦，有啲就係後期可能保險話裝咗 tracker 就會平啲啦，保險費就裝 tracker。咁通常佢會裝起咧車頭揭開車頭蓋入面一啲好鬼鼠嘅位嘅，咁咧基本上你係唔可以一時三刻咧可以拎佢出嚟揾到佢嘅。又或者又好似事主都有講過，佢曾經架車係裝咗啲 tag 噶嘛，係啲 air tag 咧。咁有啲通常就裝喺啲又係好鬼鼠嘅位啦，可能係喺個軚盤下面啊某個位咁樣塞住，有啲甚至係黐喺車底嘅唔同地方啦，甚至係超過一個啦，黐幾個啦。咁所以如果係賊人咧，我係會放棄去解除呢啲嘅 tag 咯，因為你要揾晒係啦，你又驚揾漏係啦。咁所以咧一個最完美嘅 exit 咧，就係因為呢啲 air tag 咧全部都係發射一啲嘅信號出嚟，然後被 detect 就可以定到位你架車喺邊。咁最好嘅咧就係將成架車放入一個嘅金屬嘅盒入面啊。貨櫃車冇錯啦，因為你城市好難無端端擺個金屬盒喺度噶嘛，咁所以係啦，所以咧點可以掩人耳目咧，就會放入一架貨櫃車度。咁但係其實我睇過咧，你又話全部都雙黃線嘅附近，所以咧佢係應該咧會咧將嗰架車咧就擺喺呢個嘅停車場，大概4、5分鐘附近周邊嘅一啲
因為英國好多都係一啲嘅舊嘅工業區啦、舊嘅廠區、舊嘅一啲嘅貨倉咁嘅地方嘅，咁應該佢就停喺嗰度啦。因為咧我睇過咧呢架嘅 Yaris 嘅車仔咧，其實唔需要入落一個大嘅30尺40尺櫃嗰度嘅，只要一架咧7.5噸嘅一啲嘅密斗金屬斗嘅貨車咧就可以擠得入去啦。咁呢個就唔需要咁麻煩啦，細隻啲你逃走都方便啲啦。7.5噸係有幾大？咁就可以睇翻圖中就係呢一個啦，大概呢一種車啦。咁呢一種車喺一個正常嘅工業區嗰度出現，其實係非常合理嘅，所以唔會有人懷疑。咁應該咧係啦，咁我睇翻啦，大概如果喺呢個嘅 Birmingham 佢呢個嘅 Millennium Point 呢個停車場周邊，大概4至5分鐘車程嘅一個工業區咧，就係喺佢嘅南邊一個叫 Digbeth 嘅一個工業區啦。咁呢個工業區點樣去算呢度咧？因為佢咧係好近嗰個嘅事發嘅停車場啦，4-5分鐘。我睇個 Google Map 咧，5分鐘、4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又星期六又唔會有塞車。係啦，咁佢當中楞住嘅路咧都係一啲 highway，所以咧係唔會有一個塞車嘅情況嘅。嗱，睇翻呢個街景啦，咁有架咁嘅車喺度，嗱呢度即刻有一架嗰啲車啦，係啊，呢日就係7.5噸，係啦，咁隨時擺喺度係好合理嘅。咁如無意外咧，嗰架車咧，咁啊應該有第3位同黨嘅貨車嗰度啦等嘅，因為你架車如果劈咗喺度冇人又唔好，同埋佢應該咧就已經係開咗嗰個尾門咧，同埋落咗嗰2條斜路噶啦。咁一去到5分鐘架車去到就直接就鏟入去山櫃。咁就所有嘅信號都全部消滅晒，唔會傳出去，咁你就會 check 唔到架車，架車就從此喺呢個嘅地圖上面消失啦。係啊，咁你喺呢個咁樣嘅工業區度做呢啲嘅動作，其實都係非常合理嘅。係啊，同收車工人攞住個士巴拿去踢波一樣咁合理。即係好似睇戲啊！你講到係啊，仲有一個重點就係點解去揀嗰度咧？因為佢嗰個工業區咧，其實上就好快上一條高速嘅 A 路啦。然後好快就可以接駁咗去 motorway 呢個 M6啦。係啊。咁就可以去到穿州過省，去到任何嘅地方。佢可能去另外一啲遠啲、偏遠啲嘅廠區度，將架車再拆骨啦，又或者直接就懟去 Port 港口嗰度，就運去一啲可能猶太駕駛嘅地方。係啊，非洲好多以前英國殖民地嗰啲地方都係猶太駕駛，咁樣就可能係運去嗰啲地方咁咯。咁所以就我覺得成個過程嘅推演就係咁樣發生。咁以上都係阿康自己推理嘅啫，佢一定係會係真嘅。不過咧，又可能會係真喎。其實如果好似睇戲嘅嗰啲橋段咁樣，我諗都係因為真實，可能真係有咁嘅事發生，所以啲編劇先寫得出嚟嘅啫。係啦，咁樣經歷咗頭先講完嗰單事件啦，因為我一路諗都覺得係非常合理同非常可行嘅。咁有乜嘢好？你頭先講有2樣嘢可以避免，有咩可以避免到？係啦，咁啊，首先就係講翻嗰個嘅元兇啦，就係呢個 Keyless Go 啦。係咯。係啦，點樣可以避免？因為佢最叫要害咧，就係佢長期發放住佢嘅信息，係啦，咁你要杜絕佢，就可以杜絕呢件事嘅發生啦。咁有2樣嘢嘅，一個就非常簡單，因為好多時呢個就要睇各大車主睇翻你個 menu 啦，你架車嘅 menu，或者你上網 Google 下，去翻你個車型嗰啲嘅車會嘅 group 嗰度 Google 下啦，就正常咧係有得 disable 呢個嘅 Keyless Go 同埋 Easy Access 呢樣嘢嘅。咁好多時都係可能係撳死嗰個嘅開門掣或者關門掣咧，又或者係快速連續撳2下之類啦，跟住可能個車匙就會閃幾下燈咧，就會disable 咗。disable 咗個意思就係話咧，即係你嗰條匙就唔會長期發放住嗰個信息。我想問啊，如果好似我哋而家啲車咁樣咧，咪會撳即係電鎖，撳咁就開鎖。如果我哋要就離開部車就鎖，咁就鎖，咁嗰個係唔會有signal嘅。嗰個係有signal，但係就係你撳嗰剎那咯 ，split second 可能係半秒。係啦，咁其實而家仲未有一啲嘅科技，可能遲啲好快有啦，就可以咁短時間內 clone 到你嗰個 signal， 然後再 replicate。再複製翻出嚟，而家就暫時未有呢個科技咯。咁所以暫時嚟講都係撳掣嗰下比較安全咯。同埋你係喺好近架車嘅時候撳鎖咗，跟住你就行走噶啦嘛。係啦，咁
你嗰條匙就唔會再發放一啲任何嘅信號。咁其實佢就做唔到嗰個接力嗰個 relay。哦 ，OK。係啦。明白。咁所以咧，第一樣嘢最重要嘅就係你 disable 咗嗰個 easy access。係啦，雖然就冇咁方便插住袋就開門，但係就真係可以保存你架車嘅安全啦。係啊，咁另外一樣嘢咧，如果你唔想 disable 咧，就用呢種嘅袋啦，一定要將條匙去帶一個安全袋，佢咧就叫做 Faraday pouch。咁係咩嚟嘅咧？其實佢就係一個袋咧，就會入面係有啲 lining 啦，可能係一啲類似金屬嘅錫紙 foil 啊，又或者係一啲好密嘅金屬嘅網鐵絲網咧。其實佢就係可以阻截咗所有信號嘅出入嘅，即係話你嗰條匙擺入去咧，就唔會有任何信號出入啦。縱使你有 easy access 不斷發放信息、發放信號，但係佢都會俾嗰個袋阻住。如果俾我再驚啲嘅話咧，我 disable 咗 easy access， 我都再用嗰個袋咯，因為我真係唔敢確保。係啊，我唔敢確保佢會唔會 periodically 突然間每15分鐘或者30分鐘嗰條匙會發放個信號，我真係唔敢。除非你真係好確保，你問翻間原廠睇晒 menu， 知道嗰條匙嘅 behaviour 係點樣，咁我先至夠膽攞住個匙嚟走咯。如果唔係，我最好安全啲都係擺喺個袋度。最好係買啲舊啲嘅車。舊啲嘅車，跟住係要鎖匙開門，係啦咁樣嘅，要插匙先着到車嘅嗰啲舊車咪好啲，但好舊嗰啲係古董車好貴嘅。係啊，嗰啲如果你架車太爛啦，我突然間諗起一單好好笑嘅，不過其實題外話嚟嘅，但係都講一講又好笑，就係講單車嘅。單車係啊，咁我就講緊係20幾30年前啦，係啦，都好興偷單車嘅，嗰陣時啲大學區啊嗰啲咧好興偷單車，跟住就有一位師姐咧就佢就貪平就買一架好平嘅單車啦，係啊，好核突，佢喺啲二手鋪嗰啲阿婆鋪嗰度買翻嚟嘅，係啦，咁但係佢又驚俾人偷，我已經笑你架單車咁點俾人偷啊？佢驚俾人偷就買一把鎖鎖住啦，跟住有一天就一齊去攞車嘅時候咧，就發現咧點解咁方便就攞架車走嘅？我唔係鎖咗個咩？原來個單車鎖俾人偷咗，因為佢買咗一把幾靚嘅密碼單車鎖。即係個賊覺得個單車鎖仲貴過部單車嘅價值。易出貨，佢個單車又核突，即係寧願偷你把鎖，係唔要你部。佢留翻佢個單車，偷咗把鎖。呢啲題外話啦，係啦，咁就翻去案發現場啦。咁有啲朋友都講翻話加太鎖嘅，係啦。咁加太鎖就會係冇錯，會令到賊人麻煩啲嘅，係啊。咁但係咧，如果俾我係賊人咯，我一定會練到好熟咯。咁我睇翻有唔少片咧，其實好多嘅專業嘅偷車人士咧，對於任何嘅太鎖咧，可能喺幾十秒或者係喺2分鐘內咧，就可以撬開你個太鎖噶啦。Oh my god! Oh my god! Pull it! No. Okay, so that's wrapped around the steering wheel. What's on that side? Right, we need that. I have a toolkit. Right, straight to the drills then. Lovely pilot hole. Would you reckon a 4mm? Safety glasses, because I'm a thief, not a maniac. Be quick! All the way down the middle, as far as you can go. Oh, there's a brake. On. I'm spinning. Oh, pull it out. Carry on. No! He's done it. Stop the timer. Oh. 咁所以就可能喺嗰5分鐘再加多幾分鐘咯。10分鐘。係啦。咁如果係賊人嘅時候，我都覺得我會練熟佢點樣開太鎖，跟住就嗰樣嘢唔會太大阻嚇性咯。同埋亦都有人提議就係我頭先講過嗰啲AirTag 啊，裝一啲嘅tracker 啊嗰啲啦。咁我就頭先講嗰個推演嗰個嘅exit 嘅方法。咁其實你裝咗幾多個 tracker、幾多個 tag 都冇用，因為其實一個賊人佢覺得架車有咁多 tracker， 佢 expose 佢唔會就咁就揸出去揸1-2個鐘，就好危險俾人 check 到，所以佢應該用最快嘅時間咧，就幫佢放佢入去一個嘅金屬盒嗰度，就阻截晒，咁佢就會喺呢個嘅 tracking 嘅地圖上面消失，係啦，咁就無法追蹤。所以應該嗰啲 tracker 係有少少用嘅，但係我覺得對於一啲嘅專業嘅團隊嚟講咧，其實係冇嘢咯，佢哋已經計算晒㗎啦。
就可以做嘅嘢你都要做㗎，放 AirTag 又都要做，太鎖都要做。係啦 ，disable 最重要嗰個係最重要。我覺得有一樣嘢都好緊要，就係唔好掉以輕心咯。真係有時真係會覺得，唉冇嘢啦，一年都冇嘢，兩年又冇嘢咁樣。但真係每一次你都要提高嗰個警惕性，喺任何尤其去 city 啊，任何地方，因為到而家我都講過，我俾人爆過玻璃之後，我到而家我都做對倫敦好有陰影嘅。我去倫敦我係唔想揸車去㗎，我坐火車去，我坐巴士去，我都唔想開車入去，開車入去我都會停喺啲朋友嘅屋企，然之後再坐火車入去，我都唔會開車入去，真係好有陰影。我哋係 London phobia， 甚至係 city phobia 啦。如果可以避免去倫敦嘅話咧，我都唔去倫敦嘅。所以咧，係我哋好少入城嘅。係啊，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再諗得灰啲嘅咧，就係你預咗佢偷啦架車，所以咧就唔好擺啲珍貴嘅或者你自己有感情啲嘅嘢。係啦。即係你灰啲咁諗預咗佢偷，咁你就唔好擺啲咁重要嘅嘢喺度，咁就會將你個損失降低咯，係啦。咁當然啦，就如果跟翻我頭先講嘅建議咧，應該都可以杜絕咗，起碼就係呢一種嘅偷車嘅方式咯，係啊。當然呢嘅賊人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咁佢犯案可能五花八門，都唔知有咩方法，係啊，咁咯。不過無論點都好啦，生活都係需要繼續噶嘛。咁就新嘅一年啦，祝大家就平平安安。真係要身體健康同埋開心快樂，呢個最緊要。冇錯，好重要。咁啊，既然我哋而家生活喺英國呢個地方咁危險咧，咁就不如真係諗下有冇一啲其他嘅地方比較安全啲，又好住啲，天氣又好啲，生活成本又低啲嘅地方啦。準備退休計劃啦，下一集見，拜拜。